係好啦，咁我哋查到每一處嘅空亡之後咧，我哋要揾出佢哋嘅弱點咯喎。OK，咁呢個方法咧就叫做五行空亡直算法。OK， 簡單啲，中學生、小學生都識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算八字係咪咁難咧？唔係噶喎。跟我學嗰啲同學咧，好快就上手噶啦。因為咧，我哋加減數嘅啫，明唔明啊？加減數之後就會知道佢究竟先天性，佢一出世嗰刻，嗰個狀態係點樣？而根據佢出世嗰個八字嘅狀態咧，就會睇下邊樣嘢佢要加強，同埋邊樣嘢佢要攞走，形成咗所謂嘅增運或者係避凶啊。有啲特別嘢唔好做啊。咁引申呢啲舊派嘅講法就係話喜用神係乜嘢？係嘛？有啲忌乜嘢宜忌啦。OK， 咁我哋啲新派啲嘅就唔用嗰種舊派嘅。OK， 嗱喺丙午嗰一個八字裏邊咧，寅卯就空亡，呢個寅字出現咗咯喎。我哋特別敏感嘅呢個寅就呢個人啊，係嘛？咁呢個人我哋俾咗個交叉佢，因為點解咧？第一，佢自己本身都俾人克嘅，空亡俾多個，一個交叉咯。咁呢度係咪有多一個？又一個啦。三個交叉咧就代表過多噶啦，即係唔健康啦。OK， 我哋再睇下其他啲。寅卯呢個卯係咪嗰邊個卯啊 ？OK， 又有咯喎，咁又俾多個咯。好啦，呢個又寅卯，又俾多個咯喎。午未午喺呢度有個，俾多個。戌亥有冇？好啦，咁地支嗰度已經睇到晒啦。咁就出咗一啲狀況啦。咩狀況？午字有一個冇乜嘢，正常嘅。寅字呢度有三個，加埋呢個卯木有三個。咁佢哋代表咩咧？嗱，八字其實就係一個轉換符號，個符號係代表一啲人生裏邊嘅代號啫，遭遇嘅代號，或者係某啲物件啊、某啲人物嘅代號。好啦，呢個對於個土嚟講就叫做正官。官星有三個交叉，即係代表好弱啦，弱到差唔多好冇力啊。咁官星對於自己即係對香港嚟講，官運或者係佢要行一啲正路嘅發展計劃比較困難。OK， 即係一或者以我嘅感應或者係個演繹方法，當官嘅人咧嘅力量有限，得唔得？即係簡單啲，有心無力。好啦，跟住阿卯就係七煞咧就係一啲壓力或者係一啲手段嚟得快嘅、急嘅、預知唔到嘅。OK， 佢係一個負面嘅一啲能量嚟嘅。咦，佢都係弱嘅喎。咁有好有唔好啦。我哋分兩個層面去講。七煞既然嚟得急、嚟得兇猛，係壓力嚟嘅。佢嘅弱，即係佢嘅弱化，對香港嚟講都係好嘅。OK， 咁正官同七煞都同時弱嘅時候咧，咁就有一樣嘢就比較麻煩啲，因為咧喺變通星裏邊，又或者係十神裏邊咧，官煞咧就生印嘅，印星咧就生自己嘅，得唔得？咁即係話自己需要啲乜嘢咧？就係要土嘛，土咪要火去生咯。咁好啦，今年咧就有火喺側邊啦，而係乜嘢生火去生自己咧？咦？如果咁官同煞都係代表一啲做嘢嘅手法，我哋做多啲正正經經嘅嘢，
咦又好似冇乜力。喂，另外做一啲旁門左道，其實唔係旁門左道嘅，即係有啲另類嘅變通手法，又好似唔夠強勁喎，咁就生唔到俾自己嘅能量喎，咁即係點啊？香港去咗一個狀態，就好似係一個困局咁啊！困局呢個困局咧就麻煩少少啦，因為我哋睇翻嗰個我而家暫時口述先啦嚇，今年咧用玄空飛星嘅角度去睇咧，南邊咧就係太歲嘛，因為5啊，呢個位咁點睇咧？我哋用一個9宮格。天南地北 ，OK， 好啦，5就喺南邊嘅，就太歲位。咁今年咧就5黃飛到5黃啦 ，and then 咧佢呢個位咧今年就唔喐得嘅，比較差嘅。好啦，咁佢有好多煞嘅喎，今年呢個南位就麻煩啦。咁對住佢咧就係北位。得唔得？咁北位咧就稱為咩咧？對住個太歲嘛，係嘛？咁啊比較兇險啲，即係沖太歲。咁所以咧呢個北位咧，今年咧其實就係咩大事都唔好做，最好。咁好可惜咧，大家記唔記得而家政府佢有個咩大計啊？北部都會區嘛，開工啦係嘛，準備喺北部嗰度大興土木，去 plan 成個北部點樣去銜接，做好一個大嘅計劃，去促進香港同國內嗰個經濟嘅接軌，或者係做多啲，我唔知會唔會有嗰個會展嗰類嘅建築啦嚇，咁要 check 翻政府嗰啲文件先知。咁如果遲1年會好啲，因為個太歲移咗過去丁未年咧，就移咗呢邊啦，咁就冇咁對得正。咁如果對着幹咧，呢邊就叫犯太歲啦。呢啲就真係正統嘅犯太歲，其他嗰啲咩害啊，嗰啲叫做刑啊，嗰啲都好 minor 嘅啫。我個老師教我哋咧，話俾我哋聽，其實全年太歲最麻煩，對住嗰個位咧就係對正太歲嗰個位，因為太歲咧就代表現有政府最高權力，你坐喺佢對面相對，即係挑戰佢，你挑戰嗰個現有政府嘅權力咧就冇運行，係咁解嘅啫，變動多，OK， 所以咧太歲咧就宜坐不宜向，即係話如果你當今年。如果你係喺南邊嘅，就唔喐。屋企嘅南邊唔好咁喐啦。第一，佢係太歲啦，要靜啦。第二，5黃飛到，5黃飛到第一，佢係土，佢已經係一個屬火嘅位置，南方火啊嘛。你就唔好再加強佢啦。OK， 你加強佢咧，就會令到嗰個凶兆咧更加威猛，更加麻煩，恐怖地唔信。我聽埋好多呢啲例子，我師傅自己都親身經歷過，嚇親嘅突然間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南邊咧，今年大家如果屋企喺南邊，如果你個床、你個枕頭位喺嗰度咧，可以對調嘅咧，你就瞓床尾，調轉，唔好瞓床頭 ，OK？ 因為你唔知道幾時嗰啲嘢會嚟嘅，係嘛？搞到你自己好唔舒服嘅。咁當然啦，你聽咗我講，可能有個心理陰影啦，咁你當我發啦瘋啦，好唔好啊？OK， 咁簡單介紹到呢度先啦。再深入啲嘅，我就會用文字寫低佢，跟住喺 Facebook 嗰度 post 出嚟嘅。OK， 暫時係咁先啦噃。有咩問題可以隨時喺我 Facebook 留言，我識答嘅，我實會答你，得唔得？OK。暫時係咁。